你仲以為減肥係餓自己？其實脂肪最驚就係呢啲鹼性食物。你有冇諗過食啱嘢，脂肪自己都會走呢？唔使捱餓，仲可以食住瘦。其實減肥唔使死忍，只要識得揀啱食物。以下呢8種鹼性食物真係脂肪嘅黑星，3餐加埋落去，瘦身就輕鬆晒啦。第一係大番茄，煮熟咗，茄紅素更加容易吸收，減脂又抗氧化，食咗又靚又 fit。第二係菠菜，幫身體分泌多啲瘦素，食肉自然減，唔怕食多咗。第三，海帶，水溶性纖維幫你排走啲油，油脂直接清走，代謝就即刻上升。第四係芹菜，高纖高鉀，天然去水腫，食完成個人都輕盈啲。第五係冬瓜，丙醇二酸，幫你制止脂肪儲存。第六係苦瓜，佢有脂肪終結者之稱，直接吸走脂肪，仲穩定血糖添。第七係大蒜，蒜素係提升代謝、抗發炎，對三高都好有幫助㗎。第八係椰菜花，超高營養，預防肚腩脂肪，減肥必食。記住，減肥唔係食少啲，而係識得點食，唔使餓仲可以開心瘦。你又最中意邊一款呢？留言同我交流下。如果你想免費拎走減肥餐單嘅規劃課程，留言鹼性食物分享俾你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